翻到嚟係報道會裏邊啦。咁報道會，我第一次翻嚟嘅感覺咧，報道會嗰個感覺係好悶嘅，即係翻到嚟大家玩遊戲咁，係好係咯，好怪噶嘛，男仔嚟噶嘛。咁跟住啲姑娘唔知講咩喎，咁跟住即係好悶，好想即係好想快啲走啊。咁但係神就冇放棄過我咯。喺2個月之後，佢叫呢個同學就再次嘅叫到我哋翻到呢間教會裏邊咯。但係我今次翻嚟嘅心態係，我本來都係諗住抱咗個應酬下佢嘅心態嘅，即係佢成日打電話嚟啊嘛，咁啊翻下嚟啦。咁跟住，但係翻到嚟神好唔同咯，改變咗個心咯。我翻到嚟係我應酬嗰個心態冇咗咯。我會係好投入喺小組裏邊咯，因為我見到成個小組都係大家都好同心㗎。佢哋無論喺唱歌啊、敬拜嗰陣時，講到即係佢講話語嘅時候，佢哋大家都好同心嘅一齊，即係為咗個神去做一啲嘢咯。咁我返咗教會就3年，3年裏邊有3個小組啦。呢3個小組我入邊亦都有唔同嘅改變喺裏邊咯。我喺第一個小組嘅時候，我自己係好多認識嘅心態咯。我覺得我試下睇下神係咩嚟先咯，睇下基督教係咩嚟先啦。咁有時聽到啲道理，我覺得好啱嘅，但係我自己去改咧，發覺靠自己係改唔到嘅，好難改嘅。但係我而家明白到原來靠你神咧，好容易可以改到呢啲壞習慣。而我去到第2組嘅時候咧，我嘅屬靈生命好差嘅，因為小組出現咗啲問題啦，我係非常之想離開教會嘅。喺嗰陣時，我係每2至3個禮拜先返一次教會咯。但係神就藉住我嘅組長、我環境好多身邊嘅嘢，佢就冇放棄過我，一路係叫我係返到嚟教會裏邊，即係佢同我講話我冇哪裏可以講俾你一面咧。而我喺我組長佢裏邊都學到好多嘢嘅。而家第3個小組我就係有最新經歷嘅一個小組啦。呢個小組咧都係同樣出現咗第2組嘅問題，好多嘅組員去流失啊。我哋得返2個人，得我同我組長。我係好灰嘅嗰陣時，即係一返到嚟，我見到2個人，我哋2個人仲衰過之前喎，走啦咁。但係神唔係喎，神佢喺返咗幾個禮拜呢個新嘅組之後咧，佢改變咗我。佢改變咗我，叫我係雖然係2個人，但係其實2個人都有2個人嘅好咯，唔一定係即係多人嗰啲人好，但係2個人依然，我會轉一個角度去睇咯。神係改變咗我呢個嘅睇法咯。而我點解會唔離開呢2個人？因為我之前神同我講過，佢唔會放棄我噶嘛。神喺我起初翻嚟嗰陣時係咁，喺我第2個小組係咁，咁我都唔會咁輕易離開佢咯。無論任何嘅環境都即係事情，我就知道呢位神係真嘅，係永遠就愛我嗰位，我唔會離開佢咯。而喺第3個小組，我學識好多嘢咯，即係以前唔識開放自己，唔識將自己嘢講俾人哋聽啊。我唔即係盲人老狗，做咩要將我自己入面嘢講俾你聽啫？咁但係我同組長小組2個人，佢講其實到我講㗎啦，係咪？係咯，咁即係自己唔敢同人講啊，形成一種即係好多一啲唔好嘅嘢積積埋埋咧，喺自己嘅生命入邊咧，形成咗好多嘅垃圾。有時咧，呢啲垃圾咧，你唔知幾時會衝出嚟㗎嘛。喺佢衝出嚟嗰陣時，咁自己咪有好情緒好大嘅波動咯。有時可能會發好大嘅脾氣啊，有時可能就咩人都唔理啊咁咯。咁但係依家學識咗分享之後，我起碼我就即係冇咗呢啲咯。我會將我自己唔開心啊、開心嘅嘢都講俾人哋聽。而且我以
前咧，亦都唔識去開口咧，即係我關心我話關心心喺個心入邊啊嘛，我就唔會去開口咯。但係其實開口好緊要喎，原來依家覺得，因為即係我哋兩個人小組，如果我唔開口去話俾我組長聽，其實我係有幾關心佢嘅話，可能佢會唔知咯，係咯。咁即係我覺得好緊要咯，我一句嘢可能會成為好大嘅動力，好大嘅安慰咯。